大家好，我係 Dr. 媽華士。今日咧就講第二嘅可能性，會令到我哋特別容易胃頂胃脹，好食好少嘢就覺得飽嘅。咁人過咗40歲，膽有關。最重要嘅消化系統咧就係肝膽胰臟呢三個係連嘅，同埋我哋啲腸啦。當膽臟就出膽汁，膽汁就會出入去個小腸嗰度咧，就幫助我哋消化啦。膽汁啦，同埋膽固醇嘅融合好唔好啦？會唔會變精啦、結石啦？膽汁出得唔好啦，咁就唔可以幫手去消化啲肥膩嘢、脂肪嘢啦。呢個最簡單嘅去明白。嗰時如果膽有問題咧，唔一定見到有症狀嘅。最常見嘅症狀右上方，即係喺我哋嘅肋骨嘅下底嗰度咧，就會有啲痛嘅感覺。如果長期痛咧，你真係要去 check 下個膽啦。通常都係會有石嘅問題，有啲係小石嘅，有啲亦都係會自己可以溶化翻嘅。只要你改變你嘅生活習慣、飲食習慣啦，同埋有啲補充劑去幫助一下咧，都係可以消到。即係我見到好多 case 都係可以。而補充劑咧係有幫助嘅，我好中意嘅咧就係補肝又補膽，幫助我哋嘅膽汁出得夠啦，同埋個 flow 暢順啊。或者啲人飲酒多，佢又會嗰晚食多啲呢個 milk thistle 呢一個配方咁樣樣。另外可以幫到我哋嘅膽嘅健康就係 Vitahelp，佢裏邊嘅 vitamin C 咧，就嗰啲膽固醇喺個肝度咧就冇咁容易結石，就會得融入嗰個膽汁裏邊啦。咁第三咧，鎂啦、E 啦，再加埋一隻叫做卵磷脂啦，會減低。如果你話直接去俾膽汁，我哋幫手個膽運作得好啲，去消化肥膩嘢好啲，就有隻叫 Tucker 嘅，佢主要就係啲水溶性嘅 bile acid 膽汁去幫助個膽嘅。今日咧就分享咗呢啲，希望咁樣又可以幫到大家認識再多啲胃頂胃脹啊，可能係即係肚脹啊、腹脹啊呢啲咧，可能同個膽有關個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個可能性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